Hello，大家好，我係盧生啊。咁今日盧生咧嚟到珠海嘅金灣航空新城啊，同大家帶嚟一個咧就係呢邊嘅一個街坊嘅配套落成啊。咁就係呢條金灣情侶路嘅人行天橋係正式投入使用啦。即係話咧喺呢邊居住嘅街坊咧就可以通過我哋呢條人行天橋咧直行出去咧，就可以我哋喺呢邊咧可以睇海啊，同埋喺呢邊海邊嘅金灣情侶路散步啊。同埋休閒啊，係非常之舒適嘅。咁呢座人行天橋咧，佢係長度咧有成96米，闊度咧係4.7米寬嘅一個寬度。咁而家目前呢座人行嘅咧就已經通咗啦，但係咧佢目前呢個搭乘呢個電梯 lift 咧就喺度檢修當中。預計喺7月份咧就會正式投入使用啦。亦即係話我哋搭電梯 lift就可以慢慢升高咁睇到遠處嘅我哋嘅海景啊！好，我哋而家一陣間同我哋大家行一行呢條人行天橋啦，同埋去下我哋嘅情侶路，睇下呢邊嘅街坊市民咧平時有冇過嚟呢邊去休閒啊、放鬆同埋做運動嘅，因為睇下我哋金灣情侶路係點樣一個生活狀態。OK， 我哋而家出發。好，我哋而家過返嚟到我哋呢一頭啦，呢一頭咧就係我哋龍崗九魚灣呢個屋苑啦，佢就係直接喺呢個樓下。咁第時咧，我哋可以轉返過去啦。呢度有一個位置咧，就喺我哋紅鶴橋落橋底一個位置，跟住佢轉過嚟咧，等到車流量再大咧，咁佢就呢一個石墩咧就會移開，咁到時即係落橋一轉彎入嚟咧，直行就係呢個金灣嘅華發商都啦。就會更加之快，因為而家咧要喺上邊嗰邊咧去進行掉頭嘅。OK， 咁我哋而家就行我哋嘅步梯 lift 啦。第時咧就係從呢個位置係可以搭乘我哋嘅呢個電梯 lift 咧上去我哋人行天橋，就唔使行啦。咁呢啲位置咧就係預留翻咧俾推單車啊，或者係有推 BB 車嘅一啲街坊咧去使用嘅。咁就會有一個咁樣嘅轉彎位，嗱咁樣就可以睇到九魚灣一啲疊墅啊，同埋高層嘅單位啦，就有唔同嘅視覺景觀啦，風景嚇。咁我哋而家再上到去直接我哋人行天橋呢一層，但而家咧佢就做咗啲防護喺呢個位置，佢就話呢度咧係暫時未通嘅，7月份就會正式通。嗱，我哋而家呢個直視覺咧，直望嗰邊去咧，係啦，直望嘅嗰邊去咧就係可以睇到我哋華發商都嗰個廣告嘅熒幕燈啊。跟住咧呢邊係一個海裕灣嘅酒店陣間我哋過嚟呢個視覺就睇得到噶啦。呢個寬度咧4.7米嘅寬度跟住長咧係96米，一直行出去咧，咁就係我哋嘅海邊啦。以前咧就要喺下邊等呢個紅綠燈咧，就會多翻少少呢個危險性，因為呢度嘅車速係比較快嘅，直落去咧就去到金灣嘅機場，就會距離上咧會比較於遠一少少啦嗱，咁喺我哋呢個位置咧去睇翻呢邊，仲有個5星級嘅酒店叫做海裕灣酒店。第時開咗咧，就今晚會多一個可以睇海景嘅酒店啦。咁就會非常之舒服噶啦。咁睇翻喺出邊，咁而家係差唔多晚黑嘅6點半嘅時候，都係車流量比較高嘅時候，因為基本上呢度嘅車速咧都係喺80嘅一個時速啦，都會比較高嘅。係啊，即係喺橋上邊咧就可以望到咧金灣情侶路一啲綠化同埋一啲基礎設施嘅。都係另一種視覺啦，因為上邊嗰邊保利香檳嗰度咧有一座天橋，呢度係另外一座係屬於即係龍崗九魚灣呢邊嘅。好，咁我哋就嚟到呢邊啦，就可以感受到咧呢度已經有海風喺度吹咁就喺呢個位置咧就多咗一個比較高嘅角度咧，可以觀翻我哋呢個
海邊，呢條就係紅鶴大橋。如果係有嚟過金灣嘅街坊咧，就通常喺關口咧就會經過呢條橋咧嚟到金灣啊。跟住嗰度前邊咧就係落橋點，落橋點咧跟住轉入嚟咧就係直通呢個金灣嘅華發商都市民藝術中心包括萬豪圖書館等等嗰啲中心嘅位置嘅配套啊。呢邊咧就係我哋金灣情侶路嘅一啲綠化建設啊。好，我哋跟住已經落嚟啦，第時咧就可以搭乘我哋嘅電梯 lift 落嚟嘅。咁呢座有人天橋咧，我相信都係好方便呢邊嘅街坊去即係想過嚟呢邊金灣情侶路休閒。咁我哋而家咧就準備咗我哋一個呢邊嘅一個叫做兩輪嘅電動車即係喺呢邊嚟講，因為金灣嘅綠化咧稍微都比較多綠化率比較高，因為呢度係而家珠海個新城當中建設得比較好嘅一個核心位置嚟嘅，所以咧如果你識得揸呢啲兩轆嘅電動車咧，喺呢邊生活嘅話就會比較舒服啦，因為感受到呢邊係比較近海嘅，咁微微嘅海風吹過嚟咧係一個比較舒服嘅狀態。啱我哋都睇到呢邊嘅綠化都係管理得比較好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就轉翻個鏡頭，我嚟揸鏡頭我哋攝影師帶我哋行一行我哋嘅呢個金灣嘅呢個情侶路。平時我哋呢邊嘅居民咧係點樣去喺呢邊休閒生活做運動嘅？係啦，咁再下邊嗰邊咧就係另外一邊咧就係呢個保利天和嗰邊嘅一個係啦，嗰邊嘅，因為佢總共長度咧係非常之長嘅。嗱，出邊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嘅一個海啦，係啦，紅鶴橋。而家咧我哋轉翻一啲視覺就可以睇下呢邊平時晚黑嘅時間，呢邊啲街坊係如何休閒生活嘅。咁好似揸呢啲電動車啦，就會休閒少少咯。如果唔係咧，可以選擇踩單車，或者係有一啲叫做4人嘅踩單車嘅。呢一個咧就首先見到嘅咧就係一個小朋友玩嘅。哇！睇下呢個小朋友就裝備好齊全，我諗應該係3歲到4歲喺呢度同佢哥哥喺度玩呢個呢啲單車嘅極限運動咁樣可以踩單車，就個生活節奏咧就非常之舒緩咯，係啦，就冇咁緊張，因為就唔似香港嘅節奏人潮湧動咁呢啲咧都係預留翻俾單車擺放嘅位置。呢度咧就會有一啲停車同埋充電如果有揸電車嘅，應該都喺呢個位置充個電。呢個位置咧就之前係做一啲展覽、航空展覽嘅。咁我諗呢度越嚟越旺咗之後咧，如果整翻間咖啡館圖書館呢啲係好舒服嘅。呢一個咧就係兒童嘅遊樂區。而家可以見到咧，已經係有一啲街坊咧喺呢邊帶住小朋友咧，係喺呢邊遊玩㗎啦。呢邊有啲可以遊玩嘅配套，咁啲長者咧就喺呢度乘涼啦。因為金灣啲綠化嚟講咧，都係保護得比較好管理得可以嘅。呢度有一個大嘅沙池，沙池咧就小朋友喺度鏟沙啦。大人就喺度湊住咁比較方便。呢個咧就係碧桂園濱海天際，啱啱過咗九魚灣而家咧就係可以見到咧，我哋而家有一啲即係租用嘅呢種4人式嘅或者係3人式嘅單車就可以喺呢邊休閒。同埋呢邊咧係呢啲一啲運動設施啦。有啲喺度做俯臥撐或者係做一啲活動嘅一啲設施，就感覺起身呢個節奏係比較舒緩嘅，比較放鬆，比較慢咁有啲咧仲落去下邊咧去揾一啲螺因為呢邊嚟講，我覺得咧應該建一個沙灘會更加之好，因為金灣呢邊喺航空新城呢邊咧缺少一個沙灘。好，我哋而家轉翻過嚟咧，就係呢邊係個足球場因為可能今日禮拜咧，佢日馬上要聽日翻學啦，呢邊就未有
啲小朋友去玩呢個足球。如果唔係呢個足球咧係爆滿嘅，係啊，因為我哋呢啲咧係公共嘅配套就唔使收費嘅。仲有啲喺草坪上啦，跟住嗰邊咧就係呢個華發嘅萬豪啦。咁包括過年時期咧，呢個位置咧都係放煙花嘅一個指定地點啦。喺呢邊沿住海邊去放。咁包括而家呢啲街坊市民咧就會喺呢邊散步啊，做下運動啊，有跑步嘅都有嘅。係啦，咁前邊咧就係一直行落去，跟住呢個屋苑咧就叫做時代珊瑚海，就係金灣航空新城呢邊最早期發展嘅樓盤之一。呢邊已經有12年、13年嘅時間㗎啦。呢邊都基本上有呢啲跑步嘅路徑，藍色嘅跑步路徑。如果中意踩單車就呢個位置而家擺放得比較多嘅單車啦。包括佢平時呢邊咧都會有啲坐嘅休閒嘅石凳啦。係啦，一直往前去嘅。冇錯，我哋馬上咧就到咗我哋呢個時代珊瑚海同呢個保利香檳嘅另一座人行嘅天橋。但係呢座人行天橋咧，可能因為我唔住呢個都平時都好多人行過嚟就可以嚟到呢個金灣情侶路去散步啊，休閒嘅一座天橋。可以睇到啲綠化都 OK 嘅嚇。包括呢度種得都比較多一啲椰樹啦，類似於椰樹啊，呢個叫棕櫚嚇，棕櫚樹。係啦，馬上而家我哋到咗呢個保利嘅香檳，保利香檳嘅位置呢個咧都係好早期嘅，有1萬房喺呢度而家入住率基本上去到7成到8成嘅一個入住率。基本上你可以睇得到，如果有嚟過咧，就睇到啲露台咧都係晾晒衣物㗎啦。下邊咧就係之前同大家介紹嘅佢哋一啲街鋪，基本上都係每個鋪面咧都已經係開晒業㗎啦，都係一個比較滿嘅狀態下。咁話可以見到好多人都熱愛健康做運動，係啦。呢度咧就係有一啲洗手間啦，佢基本上隔翻500米或者1公里就會設立呢啲咁嘅洗手間，或者係有啲自助機可以喺度買水飲嘅咁樣嘅一啲設施。如果揸電動車咧就唔使自己踩下，因為個距離都真係幾長下嘅呢個金灣情侶路。佢每個位置咧都有做到唔同嘅綠植。我哋再望一望出邊嘅海邊。我哋而家行咗大概1公幾里嘅距離㗎啦。呢個咧就係西江嘅入海口啦，就係出去咧就係我哋嘅海邊啦，就係海啦。呢邊啲椰樹都種得非常之靚，同埋因為經歷咗呢個舊年都有打呢個好大嘅颱風，對呢個都係無損嘅。而家都有做一啲加固。因為海邊咧，佢一般風都會比較大。而家可以見到啲樹係喺度微微吹嘅，因為近排都天氣比較熱。而家我哋到咗另外一個就係兒童嘅活動場地啦。咁就可以睇到有好多嘅小朋友同埋啲家長喺呢度玩緊呢啲遊樂嘅設施。係啦，一直行到去上邊嘅。咁而家我哋到咗時代珊瑚海嘅6期啊，呢邊6期咧就係都係一個比較早期嘅屋苑啦。大概1819年左右嘅收樓嘅。好，跟住我哋而家加快少少速度，再往上邊去走。上邊呢邊咧都有擺放一啲電單踩嘅單車，同埋踩嘅4人單車，可以睇到。真係好多呢邊嘅街坊市民咧嚟呢邊休閒散步係比較多嘅。咁而家都係車水馬龍嘅時間啦。
都係6點半啊，馬上接近7點嘅時間，大家即係有啲可能返工落班食飯嘅時間，冇錯就一直係上到嚟呢邊嘅，已經係馬上到咗呢個金灣嘅海景中心呢一邊嘅。上邊咧仲有一個閱讀館吧，佢上邊應該係有一個嗰個可以睇圖書嘅位置啊，一直行上去嘅都係有見到好多。咁我哋而家去嗰個位置啊，嗰個差唔多閱讀館嗰個位置啊，係啊，開呢度上都可以，係啊。呢度都係一個停車嘅位置。而家天色就都開始慢慢沉落嚟，但係睇起身呢度景色就會好靚啦。有啲九尾巴草啊，包括好多人嚟呢度影相，係好出片嘅，因為呢度比較空曠啦，同埋綠化比較好啦，同埋有時候珠海基本上係一啲藍天啊、白雲比較多一個時候嘅。好，呢個就係一個閱讀館同埋一個服務站啦。喺呢邊咧可以買下水啊，或者可以喺呢度咧咁我哋就停喺呢度位置啊，因為而家已經着咗燈噶啦。係啊，有啲管理喺呢度，因為平時咧呢啲區域咧都會有一啲城管啊，即係前邊有架呢啲城管車都會對呢邊去進行管理嘅。好，我哋而家轉翻個鏡頭先。係啦，咁就呢啲大家可以睇到啊，呢度啲草坪咧都修剪得比較好啦，咁就可以過嚟呢度遊玩啊、放鬆啊，覺得係比較唔錯嘅，因為一個係香港嘅節奏比較高啦，可以嚟呢度感受下呢度啲休閒生活，冇咁逼啊。前面就有餐吧嘅，因為我都少嚟行，但係呢度我見平時咧都係真係好多街坊市民嚟呢度享受感受呢度生活嘅，係啦，就可以比較好嘅一個環境令個心情都比較舒暢。OK， 希望呢一區嘅生活配套都越嚟做得越好啦，係啦。好，咁今集嘅內容分享就差唔多啦，咁非常之感謝大家嘅收睇啊！咁大家可以鍾意龍生嘅影片啦，可以關注龍生珠海更多一啲日常生活嘅分享咧，去分享到俾大家嘅。我哋下集內容再見，拜拜。